歡迎嚟到 One Man Bang Bang 頻道。今日同大家快閃呢一轉九龍城潑水節。哇！呢度咧人頭湧湧啊，好墟冚啊！哇！好多表演，有人真係喺度射水。哇！哇，係咪好熱鬧啊？哇！呢度啊封晒路啊！呢條成條城南道封晒啊！就係為咗配合呢一個潑水節啦。哇！今日就好彩冇落雨。啊！沿途都見有啲人咧揸住啲水槍喺度射水啊！哇，夠晒氣氛啊，真係！哇！沿途咧好多人喺度行過嚟，哇！我都俾人哋射濕咗啲。啊！嗱，一度咧見到啲巡遊隊伍一度推前啦。啊！我都行近啲睇下先。哇！嗰啲服飾都幾靚喎，真係全部都。哇！我都射到一頭都係，以為落雨添。啊！哇！呢度啊，沿路啲人情緒高漲。哇！好似落雨咁啊！呢度我都濕晒啊，射到。哇！拉遠啲睇下先。哇！好熱鬧啊！呢度真係。我麻煩手都係留俾遊行嘅人士行啦。哇！大家唔好以為落雨啊，嗰啲哇射到濕晒。啊！嗰啲係人哋嗰啲揸住啲水槍喺度射水，真係影晒節㗎。哇！佢一隊隊喎，嗰啲巡遊隊伍。哇！濕晒，我啲成頭濕晒啦已經。哇！哇！好熱鬧啊呢度。哦，佢沿途咧我哋嗰啲市民咧都可以沿途自己加入呢個巡遊喎。我見好多都係啲街坊啊、市民啊咁樣喎。哇！都陸陸續續有人join埋嗰條隊喎。哇！有啲人唔係潑水喎，佢爽身粉喎呢個阿姐。哦，佢可能嗱又有唔同嘅團體，又有啲市民係自發性咁 join 埋嘅。哇！都相當之熱鬧嚇。呢個係一年一度嘅，佢好似維持3日嘅呢一個潑水節。咁啊，今日係第2日。哇！大家嘅情緒都相當之亢奮。哇！我開頭以為啊 ，group 喺嗰個球場嗰度嘅，啊原來咧佢一樣咧開放喺呢條城南道嗰度。哇！好似都仲未見到個龍尾喎，未見到個隊尾喎，佢應該係不停咧有啲人加入嘅。
又有啲遊客啦，嗱，見到啲外籍人士，哇！企咗一陣我都成頭耷晒啦，已經，好似落雨咁樣樣。不過幾開心，幾熱鬧嘅，真係。哦，呢度好似係龍尾啦，開始少人啲啦。哇！好耐都未見過九龍城咁多人啊！一年一度。平時咧，城南道都唔會話咁多人嘅。哦，喺呢度仲有啲表演，我哋埋去睇下先。可能呢啲係咪泰式民族表演啊？哇！我啱啱又射到我成頭都係，不過唔緊要啊，同大家豁出去啊！濕身就濕身啦。哇！沿途都好多市民圍觀，哇！又有人射水啊！哇！今日真係一年一次嘅咋，呢啲咁熱鬧嘅場面喺呢個九龍城。今日咧人流又多啦，不過唔知咧會唔會咧連帶咧呢度附近食店啊，或者一啲鋪頭嗰啲生意都會多咗咧。啊，希望會啊，因為呢區咧平時都冇咁旺嘅。哇！呢度咧個表演仲未停喎。佢哋都真係好嗨下喎，跳得。大家今日唔知有冇嚟到呢一度咧？如果冇咧，大家抽到時間咧，都可以落嚟行一轉，感受下呢度現場嘅熾熱氣氛啊！佢嗰度好似又有另外一條隊嘅喎，嗰度。好，嗱，你見到咧，而家咧，嗱呢度開始咧，啲人群開始都散緊啲啦，可能行咗去頭先啱啱另外一個方向啦。啊，呢度啊，終於歸於平淡啊！唔係喎，呢度又有一攤喎，原來又有一檔。哇，好似喺度開緊沙灘派對咁啊！全部濕晒嘅。好，哇！沿途都一樣有人噴水。哇！好嗨喎啲人。好啊！呢度啊，開始真係呢度靜局啲啊！呢度啲鋪頭啲生意，我諗都會帶旺啲嘅，因為可能咧買下啲零食啊、啤酒、汽水咁樣樣啦。哇！唔止淋水喎，淋爽身粉喎仲。好，嗱呢度咧開始就靜啲啦，冇咁多人啦呢度啊。
咁咧嗱，我喺呢一個九龍城城南道潑水節嘅直擊報導就到呢度為止。咁大家咧，如果中意呢條頻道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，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。好，咁多謝大家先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